第四點，第四點就係呢個冇溝通。冇溝通，死罪，死罪。啊嗱，呢個係其中一個死罪嚟㗎。喺個職場上邊，我用運動做例子好冇？有啲 pro sports 同埋一啲 amateur，即係話啲業餘嘅 sport，其中嘅最大分別就係咩咧？當你睇啲 pro sport 嘅時候，你會睇到佢哋不斷咁樣係提示自己嗰啲隊友㗎。你睇 NBA 咧，成場波好嘈㗎，係咪？我突然之間我 miss 咗 assignment， 即時話俾側邊嗰個嘅嗰個嘅 team 嚟聽，我甩咗，幫我補位。大家喺度溝通，大家協調，大家補位，呢個就係專業。如果你喺個職場度唔係喎，我自己做自己嘢啫，我唔會理你哋嘅喎，死得。即係等於一個球員喺個場上面啞嘅，你甩咗位，你唔出聲，係咪？人哋叫你幫手，你聽到又唔反應，咁點解我要一個咁樣嘅隊友啊？即刻炒你，即刻炒你，係咪？唔好埋怨點解你要俾人炒，唔好埋怨點解冇份工，冇一個人想同一個係咪唔係啞但係啞嘅人係共事嘅，呢種係廢嘅，得唔得？因為如果你本身唔係啞，但係兩職場度你唔表達呢，咁之後你唔願意溝通啦，唔願意溝通即係代表你唔尊重你嘅團隊啦。冇人中意同一個唔尊重團隊嘅人嚟共事嘅。OK， 所以你唔成功或者你升唔到職 ，OK， 但係應該要出現嘅就係應該被炒，活該嘅呢個。好，下點？下一點就係太過謹慎。太過謹慎，呢啲人咧 piss me off。好啦，其中一種我最憎嘅人就係咧，就係太謹慎啦。咩叫太謹慎？就係咧，唔得嘅 Brian 咁危險嘅，咁樣唔得嘅，有機會失敗嘅。喂，咁樣唔得嘅，會俾人笑嘅。喂，咁樣唔得，係咪做唔到？係咪俾人鬧嘅？你有食嘢，食嘢又夠啃死啦，飲水就逐死啦，搭 lift 個韞 lift 啦，行路就又撲死啦。每日都有人撞車，你又搭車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咁中意謹慎嘅，我話俾大家聽，如果你係咪過分謹慎嘅朋友，你覺得你謹慎你安全係咪？我講一個絕對真相俾大家睇，無論你點樣謹慎，你點樣怕死，你最終一日都會死嘅。我哋人生聽住，唔係為咗安全嚟出現嘅，我哋為咗挑戰同埋有意義係出現嘅。如果你乜嘢都要 play safe， 話俾你聽，嗱，你活該㗎，即係抵死㗎嚇。就係當你去到人生最後嗰度，你望翻轉頭，你會再憎你自己一次，或者你想再殺死自己多一次，因為你望翻轉頭嘅時候，喺你面前有咁多機會，有咁多機會，就係因為你怕輸，你太謹慎，你乜嘢機會都唔敢攞。唔係，最差嘅就係，如果你已經係一個父母，當你啲仔女係話要係挑戰自己嘅時候，你阻你自己唔緊要啊，你阻埋你啲仔女啊，係咪？又或者你咁嘅性格，你遺傳埋俾仔女，令到一代一代都係怕死，一代一代都唔敢挑戰，一代一代都話要 play safe， 令到成個家族就係因為你咁諗法，係咪？或者下一代都唔係太明白點樣諗法，因為佢驚你唔開心，係咪？佢就學咗你一代一代咁樣遺傳，代代都唔敢嘗試新嘢。咁大家你選擇，咁呢一個家族或者呢一個人，咁有咩意思咧？咁樣過一生啊嘛。下一點Raymond， 第六點就唔知你同唔同意啊？就係過度自信。OK， 睇住呢個我要 argue 翻先。好啦，如果你覺得過度自信係有問題，好簡單啫。如果我充滿信心，我嘅成績可以 back up 到我所講嘅，有乜嘢問題？頭先我哋講嘅李小龍係咪？睇住咯，佢講嘅呢個嘢就係大約係 quote to quote 啊。
我絕對唔會話自己係世界第一，但係我絕對唔會承認我係第二。咁即係講啲乜嘢？我係第一咯。有咩問題啊？我想知道有咩問題啊？當你用你嘅實力嚟證實你係得嘅時候，有咩問題啊？除非你嘅自信係冇樣嘢可以 back up 到你就有問題。但係如果你嘅成績 back up 到你，有乜嘢問題？呢個係一個華人社會一個嘅死結嚟㗎，係咪？唔可以太出頭，唔可以太係咪？要謙卑少少。喺我呢個世界唔應該謙卑嘅。你係得就得，唔得就唔得，係咪？我有3個運動世界紀錄，我唔可以話俾你聽我自己唔勁，係咪？我自己都覺得自己勁嘅，好簡單。有啲人聽唔入耳，但係我真係咁樣諗，係咪？因為如果我唔係我唔大勇敢啲，我過啲人生，我冇資格 inspire 到其他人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嗰樣嘢係叻，但係你好似話我麻麻地嘅都 OK 啦，呢啲叫虛假啊，各位，虛假，唔好同啲虛假嘅人做朋友，搞到阿媽都唔得。你係咪即係等於點解有咁多父母同啲仔女嘅關係咁差？我話俾大家聽，大家或者會聽到或者都見到睇住咯，個仔個女啲成績好叻，或者玩某一樣嘅運動好叻。跟住側邊嗰啲嘅姨媽姑姐就話：哇！你個仔好叻啊，係咪？你個女好叻。跟住佢個阿爸阿媽就話咧：你唔好讚賣佢啊，唔好唔係咩叻啊，你讚賣佢啊。咁個仔女望住阿爸阿媽 ，what 啊？我攞第一喎，我係勁嘅喎，但係點解你唔可以讚賞我一次嘅？我係勁，你咪話我勁咯。點解你叫人哋唔好讚我咧？係咪啊，各位？係咪啊？係咪即係等於啱啱我個女，佢啱啱佢2日前，佢16歲，啱啱17歲，佢一次考到車牌。我女 nice 勁喎，勁喎，係咪？咁佢就知道佢阿爸佢識讚賞佢啦，係咪？我並唔會話，咁你一次考到車牌好叻咩？好多人都一次考到啦，佢有咩感覺啊？各位？係咪啊？如果其他人得，你讚賞佢；如果你自己得，你讚賞你自己。呢個世界並冇過分地自信。如果你有呢個嘅用嗰個嘅成績或者個結果嚟 back up 你嘅話，係咪？如果你覺得係過分自信有問題，咁如果過分自卑咧，點解你唔覺得話過分自卑嗰啲人有問題嘅？過分中庸咧，太過中庸咧，點解你覺得冇問題嘅？點解係太有信心、有成績嗰啲人反而你覺得有問題嘅？我知點解，我話俾你聽，點解大部分嘅人都會覺得過分自信嘅人係有問題？想知道嘅喺個 comment 嗰度打 tell me， 我即時話俾你聽。我俾幾秒鐘大家嗱，參與下先得唔得？大家參與下個對話先。點解過分自信有好多人覺得係有問題，但係過分中庸你覺得冇問題，過分自卑、過分睇唔起自己你又覺得冇問題？我即時話俾你聽，因為通常過分自信係咪好有自信嗰啲人，佢願意俾好多血汗，佢願意俾好多時間，佢願意係付出佢練習。因為點解？因為佢話俾自己聽，我要成功，我係同其他唔同嘅。跟住就係佢咁樣對自己嘅要求高，佢令到佢自己不斷進步。而呢個只係屬於少數嘅人，而大部分人係冇咁嘅諗法噶嘛。你就會眼紅呢一班，聽住眼紅呢一班，你 jealous 呢一班，佢真係願意付出一切。而攞到成績出嚟，而佢亦都唔會咁樣係虛假話俾你聽自己唔得，佢 exact 話俾你聽佢自己係得嘅。只不過嗰班係咪自己冇咁嘅膽量，懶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卸膊負面嘅人，佢睇唔慣，因為成功嘅人，佢會令到一班唔願意成功嘅人，因為有比較啊嘛，佢咪覺得自己被體累或者被踩低啲咯？呢個係自卑，
但你一班自卑嘅人係咪又唔想覺得自己自卑啊？佢就要 bad mouth 呢一班有自信同埋有成績嘅人。所以點解絕大部分嘅人都會覺得過分自信同埋有成績嘅人有問題，就係因為自己無能。所以我喺度，我想鼓勵一啲你有絕對自信同埋你肯絕對付出嘅人，唔好因為身邊有咁多嘅小人物，令到你失去咗睇你自己嗰個方法。保持住你嘅自信，各位得唔得？得嘅，下邊打 yes。